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又係記錄嘅時間啦。咁咧俾呢個法師組侵襲已經大概唔知一兩個月啦。不過咧就控制緊係一個維持緊係一個冇爆炸式侵略嘅情況，因為之前試過用呢個增加咗2隻綿羊蝦，同埋增加2隻綿羊蝦去控制住佢，冇不斷咁樣去生啊，即係頂住佢啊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佢會係咁生到成缸都係啊。然之後咧，發覺咧都係唔得啦，因為點都有影響咗啲珊瑚有少少問題。咁咧嗰棵咧紅單胞啊，以前擺喺下邊嘅，咁佢個頭咧，佢個頭頂咧應該禿頭啊嘛。因為咧之前俾啲法師組咧喺佢個頭頂嗰度生咗出嚟啊，跟住就整到佢咧中間嗰度開唔到啊。啱啱咧我拎咗佢出嚟，攞個牙刷刷走咗佢個頭頂嗰啲法師組，刷走咗佢頭頂嗰啲法師組。跟住咧依家睇下佢會唔會開返啊？跟住順便我又換埋個位啦，橫掂都係一次過轉晒佢。咁咧我就將佢換咗喺一個水流比較大嘅地方，同埋光照比較低。因為咧呢啲會生出嚟嘅呢一啲珊瑚咧，生出嚟嘅原因咧，通常都係因為想攞多啲光源啊。就好似我呢度有喺個缸嘅後邊咧，呢度有一啲紐扣啊，見到佢伸到好鬼長啊，成條頸伸到長晒。因為咧佢唔夠光啊，佢就會不斷咁樣伸長去接觸個光源，睇下可唔可以吸到多啲光。咁呢一個位咧，以前擺正中間呢個位咧，就好多光嘅，好多光線嘅，因為係兩盞燈射落嚟中間嗰個位咧係好光嘅。咁我依家將佢擺咗喺角落頭嗰個位，就淨係得一盞燈射得到佢。咁啊，睇下佢會唔會生翻長少少嗰啲身體啊，即係伸出嚟啊，可以開花咁樣開出嚟。咁同埋佢個頂嗰個位都要時間去康復。咁啊，睇下點啊之後。咁係今日嘅主題係記錄呢個法師組。法師組咧之前就用呢個綿羊蝦去控制，跟住咧同時間就增加呢個水流，等啲營養鹽唔好積聚。但係咧，我發覺都係好慢啊，褪得佢只不過係維持緊係一個唔增長嘅狀態。咁我想直頭佢消失嘅。咁我依家咧就由營養鹽嗰方面入手。咁之前餵魚咧就都越餵就越多，因為餵魚實在太有趣啦！一倒落去咧，啲魚就會跟住隻手就游嚟游去攞嘢食。咁啊餵下餵多咗，咁啊營養鹽多咗。營養鹽咧就即係嗰啲法師組嘅營養。法師組就係靠嗰啲營養鹽去生長。咁只要佢嘅營養少咗，咁自然嗰啲法師組生長嘅速度就會變慢，咁就會慢慢咁樣去消失㗎啦。咁依家咧就開始減低嗰個餵食嗰個量啊。每一日咧就餵大約8粒糧到啦，每條魚8粒啦。咁嗰啲魚蝦蟹咧就都當佢係一條魚咁計。咁啊400就32，跟住兩隻蝦、3隻蝦、1隻蟹，仲有啲螺咁樣，我都當佢1-2條魚啦咁樣。咁就餵大約50粒糧到啦。咁我就係
餵呢隻細 size 嘅呢隻細 size 魚糧。嗱，就係咁細啊！咁啊，倒出嚟睇下啦。嗱，平時咧越餵越爽咧，我就隨量咁樣倒好多嘅。咁依家咧，決定咗要數翻出嚟啦。數翻出嚟，數翻50粒啦，約莫。都係大約50粒啦，唔使真係數到咁盡嘅，因為佢有啲咧係好幼㗎，見到有啲一粒粒碎晒嗰啲啊，嗰啲係好細粒嘅，嗰啲又唔知點樣數啦。咁啊，大概啦，隨量啦，大約50粒啦。總之就係要比以前餵嘅食量係要餵少一半啦，咁樣去衡量啦，未必一定要去數嘅。啱啱又唔小心倒完出嚟，又想餵魚啦，又餵咗一輪啦，咁就即係養魚最大嘅樂趣就係餵魚，所以呢一步留到最後先至去做。之前都一直係嘗試緊其他嘅方法去即係減低個乾照啦，減低呢個減低乾照同埋去除法啦，即係攞啲蝦去食咗佢啦，或者攞鉗去鉗咗佢啦，咁都係唔得。最尾咁依家決定咗係由減低呢個食量，即係餵少啲，咁啊餵以前嘅一半嘅份量嘅糧。咁啲魚其實食少啲係冇問題嘅，即係試過成個禮拜去冇餵魚，佢哋都係冇問題。佢哋自己會喺魚缸嗰度去揾嘢食嘅。咁同埋之前講過啦，個魚缸生咗呢啲疲勞板出嚟，其實啲魚係好多零食嘅，所以係冇問題嘅。跟住咧，順便講啊，記錄埋呢度呢個迷你佬啊，見到側邊啊生咗啲小迷你佬出嚟，生咗4粒 BB 出嚟，跟住呢一邊又有幾粒啊！哇！佢估唔到佢原來繁殖得咁快嘅，影唔清楚添，俾啲髮絲組遮住咗。咁啊，總之咧，依家啲 BB 咧有成6粒咁多啊，生得好快啊！一生咧佢就會分裂咗成6粒出嚟，好誇張。咁好啦，今日就係咁啦，拜拜。